叱咤樂壇，譚詠麟、黃興平、陳慧嫻，熱鬧樂壇。我咧就有啲傳聞聽過嘅，或者聽啲前輩講啦。哇，寶麗金年代嗰陣時嘅盛世啊，任何一個歌手出任何一隻歌都賣得好緊要噶。咁我想知，譬如作為你哋當年嘅歌手，甚至係監製，係咪好容易做？因為即係例如啦，又或者好難做，因為我跳唔出個框框，或者其實寶麗金呢個牌子已經係一個金漆招牌嚟㗎啦。即係作為監製啦，作為當年嘅歌手，其實嗰個壓力啊，或者想務求突破啊嗰樣嘢，定係其實好穩陣。其實我哋唱咩都得啊。都唔係㗎，即係其實監製責任咧，如果你揀歌揀得唔好咧，你會累死啲 artist 㗎。就好得意喎，歌又要講緣分㗎喎。即係有時你攞到啲歌咧，你當初想俾，譬如舉例俾鄺美雲嘅，我俾咗佢聽，咁佢一秒嘴，你唔中意咁啊，我覺得我收埋啦。喂，到終歸咧，後來俾咗邊個？關淑怡。邊隻歌啊？難得有情人。就係咁樣。呢啲有時我覺得呢啲係嗰個歌自己本身有佢個命運喺度，係緣分咯。我真係會覺得係咁，就係咁樣，即係咁好奇怪咁。但係你諗翻起，如果難得有情人俾鄺美雲唱咧，嗰陣時佢出咗再坐一會未先？未嘅，即係俾咗佢聽，佢係唔中意嘅，直情唔中意嘅歌嘅。咁我覺得都唔係啊，叫你聽都你唱都會好聽喎。咁但係好得意，調翻轉佢終歸就唔好要咗啦。咁俾關淑怡。咁就紅咗啦，係咯，即係好，即係講緣分。可能佢再揀嗰隻就係更加絕核啦，就係所以就係啊，再坐一會做 S 型咁樣，係啦，可能即係所以係講緣分咯。咁作為歌手咧，你哋三位咧都賣到興冚冚嘅喎，你哋會唔會都會同自己講，喂，我下一隻又想創新，又或者其實我嗰陣時完全係冇乜喺揀歌上面嘅困難。我諗喺即係嗰陣時你未入行啊，但係好多嗰啲節目主持人啊，好似 Albert O 啊，你咁樣個類似港台或者係商台嘅 DJ 咧，都話咧我係一個幾走鋼線嘅 artist， 因為我係好多類型嘅歌我都自己即係行早人一兩年或者一兩步啦，即係好似嗰陣時以前嘅 Punk 啊、New Wave 啊，嗰類型咁嘅嗰啲個歌咧 ，rock 啊 ，disco 係啊，嗰啲全部我都一早我即係未 hit 咁，已經啲人俾我聽過，得啊，可以咁做啊，即係好夠膽咯。咁即係監製揀俾你，而你又肯去試嘅。係好多時，所以係多謝佢哋。咁我自己都會揀嘅，但係我喺度可以話俾即係當住監製都可以講，即係好當一隻歌嚟到嗰陣時，要寫乜嘢，要去點樣去方向，係咪我自己揀嘅？係嘅。咁我哋就聽到其實盛世入邊，其實每一個付出嗰樣嘢係乜嘢啦？即係點樣可以營造嗰個盛世咧？真係唔係即係咁簡單。尤其是歌名啊，其實例如咧，歌名係我係全部幾乎係我改嘅，全部都係你，唔係填詞人寫㗎，唔係填詞人改㗎。佢哋好多時嘅歌名咧改完之後就俾我 ban 咗，然後改翻。講呢個好唔好啊？其實佢話唔好，我都係改。咁我想聽下慧嫻啊，因為歌名好重要嘅。其實你真係一講出嚟，人哋記唔記得㗎嘛？呢個即係我哋其實嗰陣時寶麗金嘅我哋嗰啲傳統做法咧，即係嗱，歌名好緊要，歌詞咧最緊要好唱好記，係啊，寫印錯嘅，係啊，成日印錯嘅，每一隻碟啊，每一隻都錯。我哋而家睇翻啊，錯在哪裏？揾啦，好多噶。有咧，我嗰陣時咧，你哋好啦，你哋入行嗰時已經有專人同你影相。我哋嗰時係馮添枝自己攞。唔係，真係啊！係啊！你估衰到點嘅？有一次咧，其實 set 帶，聽我講埋。好正啊！ side A 大會又係嗰隻歌，side B 又係印翻嗰隻歌。咦？即係兩邊都 side A 喎，係啊，印錯咯，印錯咯，係咯，亂晒龍，咩賣得呢句最話賣得，所以證明根本即係最緊要都係個歌咯。嗱，Joseph 咧最大呢世人最大嘅錯誤咧，發生喺我身上。有一次我哋錄咗兩個版本嘅幻影 live recording， 嗰個咧有一個咧就係我現場錄咗2晚，有一晚咧我係唱錯咗嘅，係啊，勾組咗嘅，變咗個音啊砰撞咗落去嘅，咁啊唔知點解 mix 咗出嚟之後咧，我聽我話俾你聽，喂，呢個唔係呢個喎，呢個係錯喎，咁話咗俾你聽。出咗街咩？
而家你賣緊嗰隻，就係嗰隻嚟嘅。我話咗俾你，收尾話咗俾你聽啊！喂，係咪因為對你太多歌，或者即係嗰陣時真係好唔盛世咁咧？我又由得佢嘅喎係咯，做唔我又切咁多嘢。賣緊喺街賣緊，我又冇要求話，仲不如你下一次你再整翻個正裝啊咁啊，唔得嘅喎。唔係嗰時真係好忙嘅，即係忙到咧，即係嗱，即係總有甩漏啊！即係又要幫你監製，又要幫關淑怡，又要幫徐小鳳。咁有時咧行過嘅啫喎。阿草蜢話：誒 Joseph 可以幫我整日歌啊！咁跟住黎明啊，或者係 Priscilla，幫我整日歌。好啊，咁成日都好啦，咁我幫你做啦。咁嗰啲就有啲甩漏咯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哦，咁即係原來幻影而家喺街嗰個版本都係甩漏版本嚟嘅。幻影嗰個 live 嗰個其中有一個 version。哇！真係攞嚟聽下，我想知。哇！嗰隻撞埋。我哋想睇揾唔揾得翻出嚟。好好笑啊！真係。喂，你喺演唱會再做嗰個撞嗰下出嚟啊，不如？